節瓜蝦米粉絲煲。係啊，而家咪啱啦，你啲刮皮得啦，省啲毛先啊，咪吉人啊，刮就得。係啊，唔係佢亂啊，亂就係咁就得啦。如果老得多啲咧，就要批嘅咯。節瓜絲啊，其實呢係開咗囊啊，呢個其實咧應該咧仲要買嫩啲，唔好俾佢開囊咧有少少老啊，係。炒瓜絲啊嘛，落啲多豬油嗰啲好啲嘅。好香嚟。好，落啲味鹽。節瓜咧，你最好買啲未開囊嘅節瓜，少咗啲粉先，咪幾啲。瓜絲啊唔使落水㗎，因為佢出水㗎，一落水就唔得㗎啦。好，整個芡落去嚇，然後落得啲油。可以啊，留下米算好啊。家常菜啊呢個，開玩。